各位同學你好，我係 Thomas Hill。而家咧又同大家講下啲關於計數機程式嗰個部分啦。咁我哋今次會提嘅咧就係三次方程嗰個計數機程式。而家三次方程嘅計數機程式咧係會有一個新嘅版本嘅。咁之前三次方程式嗰個舊嘅版本咧係比較複雜少少。咁咧會用到個計數機咧會出現一個掣咧要顯示到呢樣嘢叫做 CMPLX 嘅。咁呢個就係之前嗰個 program 嘅最大缺點。咁而家新嘅呢個 program 咧就冇咗呢個問題啦。咁我哋可以講下新個 program 咧係點樣入同埋點樣用嘅。OK， 咁但係首先呢，我睇呢個 video 嘅同學，我係假設咗你學校已經係教咗三次方拆括弧，即係 polynomials 或者係 remainder theorem 呢課書。咁你可能先會聽得明我講嘅。咁如果你學校咧係未教呢課書，你可能而家識入個 program 識用，但係唔係好知佢真正點用。咁佢真正嗰個實際用法同埋點樣用落去啲 past paper 度呢，咁會留翻喺堂上面度講。OK， 好，咁而家我講下個計數機程式點入先。咁首先呢，我哋會講3650P 呢部計數機嘅。3650P 呢部計數機呢，我哋呢個 program 呢係會有139個位㗎，個 memory 位。OK， 好啦，咁入嘅方法就係咁啦，就係我哋首先撳 Mo 3次，撳咗3次之後呢，就撳1。好啦，撳咗1之後呢，我就可以入 program 㗎啦。咁隔離呢個呢，就代表個 memory 仲有幾多位。咁我哋呢係需要139個位，但係而家呢部計數機呢就有360個位嘅。咁即係話夠位入啦。咁我哋可以開始入㗎啦。咁我就撳1。咁如果你唔中意入1呢，你中意入2、3、4線下一個都可以㗎嚇。咁撳1。好啦，撳咗1之後呢，咁你而家熒光幕見到呢個計數機程式呢係會總共有6行嘅嚇。咁我哋需要6行都入晒嘅。咁而且呢，而家左手邊呢度呢，1、2、3、4、5、6呢就唔使入落去嘅。咁個計數機程式呢係會由第一個問號開始呢，直到最拉尾120度呢度會順序咁樣呢連住落嘅，就唔會好似而家熒光幕見到呢度呢會去下一行咁樣，唔會嘅，一路連住落去嘅啫。OK， 我咁嚟咯喎，撳 Shift 3，好啦，你會見到好多符號嘅，你撳1呢就係問號噶啦，再撳 Shift 3、2就係箭嘴啦。好啦，跟住嚟到 A 呢，就係撳 Alpha， 再撳 A 啦。好啦，跟住輪到冒號啦。咁冒號呢，就係喺 EXE 呢個掣直接撳就得㗎啦。一撳就係冒號啦。跟住就 Shift 3、1，跟住 Shift 3、2，跟住輪到 B 就係撳 Alpha， 再撳 B 啦。好啦，跟住再撳冒號啦。Shift 3、1啦。Shift 3、2啦。跟住再撳 Alpha C， 好，再冒號啦。跟住 Shift 3、1 Shift 3、2，跟住就撳 Alpha， 再撳 D 啦。OK， 好啦，跟住呢就都係撳冒號嘅，即係 EXE 啦。好啦，跟住呢就輪到呢個啦。咁特別需要留意呢，就係呢個呢係短啲嘅，所以佢唔係減，佢係負。咁如果大家留意清楚，你哋嗰部計數機係有減同埋負嘅分別嘅，得唔得？咁短啲個就係負，長啲個就係減。咁所以我哋就撳負啦。好啦，撳咗負之後呢，就撳 Alpha B 啦。好啦，跟住呢，你會見到呢一個有一個類似倒轉咗嘅 L， 呢個係咩嚟嘅呢？咁其實呢個係分數。咁分數呢，嗰個掣呢，就喺 ABC 呢度。咁撳完 ABC 呢個掣之後呢，你熒光幕會顯示到一個倒轉咗嘅類似 L 嘅物體嘅，咁就係分數㗎啦。好啦，跟住就開括弧，開括弧呢個啦。跟住就係3，跟住 Alpha A。好啦，跟住再撳 Shift 3，好啦，箭嘴2，跟住呢就係 Alpha B。好啦，再冒好啦。好啦，咁嚟到呢度第一行已經入完㗎啦嚇。OK， 好啦，跟住輪到第二行就係 B 嘅3次，所以撳 Alpha B 啊。3次呢，其實呢部機係直接有3次呢個掣，所以大家係唔需要用上箭嘴呢個掣嘅，直接撳3次啦。好啦，撳咗3次之後呢，嗱呢個就係長啲啦，所以就係減嚟㗎嚇。所以就係減開括弧，開括弧啦。跟住呢就係 B， 咁啊 Alpha， 跟住撳 B 啦，跟住 Alpha 再撳 C。好啦，撳完之後呢，就再撳加 Alpha D。好啦，刪括弧，刪完括弧之後就係又係倒轉 L 啦，所以就係撳分數嗰掣啦 ，ABC 呢個掣。好啦，跟住呢就係輪到開括弧。就係2啦，
跟住 alpha A， 跟住再撳 shift 3 2，好啦，跟住咧就係 alpha D， 好啦，跟住再冒號，跟住 alpha B， 好啦，跟住嚟到2次啦。咁同樣情況，呢部計數機係會有直接有2次呢個掣，所以撳2次啦。好啦，跟住再撳減，我呢個都係長啲嘅，所以撳減。好啦 ，alpha C 啦，好啦，跟住撳分號數呢個掣，跟住再開括弧，好啦3A， 所以撳數目字3，再撳 alpha A， 好啦，再箭嘴下 shift 3 2， 跟住 alpha C 啦，好啦，跟住冒號啦，跟住 alpha D。2次直接撳2次嗰個掣，減 alpha C 直接撳3次嗰個掣啦。shift 3箭嘴2，跟住輪到 alpha X，alpha 好啦 ，X 喺呢度嚟嘅嚇。好啦，跟住咧就冒號，好啦，咁嚟到呢度咧，第2行就入完啦噃。輪到第3行啦，就係輪到0啦。好啦，跟住呢個大過等於，咁大過等於點入咧？同樣都係撳 shift 3，所以同樣撳。Shift 3，好啦，冇大過等於呢個就係嗰個符號喎，唔緊要噶。你撳 next page， 好啦，呢個咧就係大過等於，所以係5嘅。好啦，跟住咧就係再撳 alpha x， 好啦，跟住咧就係呢個啦。嗱，雙箭嘴呢個就要留意啦。呢個咧唔係等於加大過噶，千祈唔好誤會。呢個咧其實係撳 Shift 3，跟住撳 next page 啦，跟住係1嚟嘅。咁計數機上面顯示嘅同你而家見到呢個符號咧係有啲唔同㗎。咁有同學咧誤會咗㗎，自己入個 program 嘅時候，佢入等於跟住再入大過，咁就係錯嘅。OK， 好，跟住嚟到 go to， 好啦，撳 shift 3，好啦，都係撳 next page， 咁啊撳到有 go to 為止，有啦1，好啦，跟住再撳1，跟住冒號，好啦，跟住嚟到開方，同樣啦，呢部機係直接有開方呢個掣嘅，跟住撳 alpha x， 好啦，跟住再撳加。alpha D， 好啦，跟住再撳冒號，跟住係開方3次。好啦，開方3次咧，你部機都有㗎嚇，就係3次呢個掣要撳 shift， 所以撳 shift 3次，咁就開方3次啦。跟住呢個係 answer， 我哋撳 answer 啦，你直接有 answer 呢個掣嘅 answer， 跟住加 alpha B， 跟住減呢個長啲嘅，所以係減。好啦，跟住就開方3次，都係開方3次，跟住所以撳 shift 3次，咁就開方3次啦。跟住就開括弧，都係 answer 啦。跟住再減2個 alpha D。好啦，跟住呢度會有一個黑色嘅三角形嘅。咁黑色三角形咧就撳 shift 3，跟住再撳數目字4就係嘅啦。